大家好，喺今年6月28日嘅早上9點鐘咧，我會有一個網上工作坊，主題係追溯簡嘅家庭史。簡就係蠶繭嗰個繭。當我哋仲係年幼嘅時候，我哋為咗喺親密關係裏邊生存，學會編織咗一層又一層睇唔見嘅蠶繭嘅東西去保護自己。呢啲睇嚟好似保護我哋，但實際係困住我哋嘅繭，就係我哋心理學上面所稱為嘅防衛機制。呢個工作坊會帶領你溫柔咁回顧家庭史，追溯呢啲繭嘅由來，認識佢哋點樣喺無意識之中影響你嘅人際互動同埋情感反應。我會透過精神分析嘅角度，同結合基督教靈修操練，帶大家學習辨識、陪伴，並且逐步鬆動呢啲內在結構，為心靈帶嚟釋放同埋更新。呢個係一場關於自我認識同埋靈魂甦醒嘅旅程。誠意邀請你同我一齊踏上。請記低時間係6月28日星期六，香港時間嘅早上9點。個名稱係追溯簡嘅家庭史。